上次你做嘅檢查已經有結果啦，全部都正常，顯示你身體唔錯。咁係咪真係容易有 BB 啊？你要有 BB 唔算困難，今個星期係你嘅排卵期，想受孕係好時機。你唔好喺我面前做戲啦！我知你唔愛我，但係我哋都結咗婚啦，我哋你咁急要生仔，都係想分。乜你咁樣對我啊？坐，使唔使飲啲咩啊？唔使啦。有咩事要卓小姐你親自上嚟啊？嗰個朱柏忠仲有冇揾你啊？其實嗰個圓滿月都幾麻煩嘅。坐。嚟緊 Wilson 會幫我搞一個 surprise party， 我想你幫手。呢對鞋係 party 當日 Wilson 送俾我嘅禮物。我睇過隻 USB 入邊嘅內容，係一啲不知名嘅公司賬目。Wilson 收得咁埋，一定係對佢不利嘅嘢。你想對付佢？喂，有冇搞錯啊？你哋點揸車㗎？條路你行晒。搞掂個司機，打開車尾箱。主要係想 show 到嗰種高高在上嘅感覺。